好啦，又要搬重嘢啦。咁今次嗰嚿產品咧，就應該都係近期我要試嘅機最重嘅一部啦。而家抖出嚟俾大家睇睇，佢就係一個15寸嘅超低音。好 ，Hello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freefasan.com。咁今日要介紹嘅產品咧就係瑞典 Porcella Audio 最新推出嘅 P15A 有源超低音啦。咁咧就佢係一個單15寸嘅超低音嚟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15寸嘅超低音起碼都要擺得落一個15寸嘅單元啦。咁加埋個雙體容積，通常咧都好似個茶幾咁大嘅。咁你今日香港地就算你有一個幾大嘅地方玩影音都好啦，其實嗰個要擺個超低音都幾難擺嘅，因為佢巨型啊嘛。咁所以呢一個 P15A 咧，其實就特別嘅地方就係佢係即係做得比較薄身啲，咁所以咧就對於好多朋友嚟講咧，就擺放佢咧係容易好多嘅。嗱，咁佢其實咧就你見到佢呢個面啦，呢個面係最大噶啦，呢個面係中間有個15寸單元啦，佢嘅闊度係27寸半多啲，即係70 cm， 高度咧就係20寸半，大概咧係51.5 cm， 但係佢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佢嘅厚度，9寸深，23 cm。咁啊，換句話說咧，即係其實佢係可以咧貼喺個牆壁度擺咧。咁嗰個佔用你屋企嘅空間咧，或者視聽室嘅空間咧，其實有限嘅啫。咁呢個亦都係即係 Porcella Audio 本身佢哋預咗你咧，就擺咗喺個銀幕或者入咗落去北風窩個牆壁入邊，咁嚟安裝嘅。咁但係就算你唔係咁做咧，你就咁擺喺牆邊咧，都唔壓定啊。咁啊，呢一個超低音咧有幾樣特色咧，就要同大家講嘅。第一咧就係佢依然都係密封箱設計嘅，即係所有低音嘅聲音咧都係一個單元出嚟㗎。如果低音反射孔嘅話，超低音嘅音量咧就會由低音反射孔咧做啲補助嘅。咁但係有低音反射孔嘅超低音咧，個低音係會速度慢少少嘅。咁所以最完美咧就係所有嘅低音咧，全部都係經由呢個單元出。因為佢係密封箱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入邊咧係封實晒嘅。咁所以入邊有個氣壓嘅。其實當單元要推出嚟嘅話咧，入邊嘅氣壓咧就會降低啦，咁就會拉翻個單元翻嚟。咁你物理上咧就令到個單元嘅反應咧更加快歸位，咁啊令到嗰個失真更加低。咁 Porcella Audio 咧，由於不嬲都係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好勁嘅 punch 感，咁所以佢條邊咧就做得比較遠啲嘅。但係呢一個單元咧，就個邊做係粗咗少少，但係咧其實佢所謂粗少少咧，都係一個唔係你大家見到超低音嗰種好誇張嘅粗邊。其實佢嗰種邊咧，都係好似同即係嗰啲 JBL 啊，或者我而家用 PSI 啊嗰啲好典型聽歌用嘅低音嗰啲邊一樣嘅。廠方講咧就呢一種嘅調聲咧，個低音咧就會比起佢哋以往其他型號高級嘅超低音咧，嗰個punch 感咧係會稍為慢咗少少，但係咧個速度同埋個音壓咧都依然係不變嘅。咁啊，亦都因為咁咧，呢個單元嘅效能會高啲，即係話咧佢可以做得好大嘅音壓，比起一個普通嘅15寸單元咧做得更加大音壓而完全唔失真。睇翻個規格咧，佢個最大輸出聲壓咧係去50 Hz 嗰個低頻咧係可以去到119 dB， 咁啊119 dB 好大聲啊，我哋頂唔順㗎啦，所以即係佢係可以完全應付到我哋一般發燒友，甚至乎係要求好高嘅發燒友嘅超低音要求。另外咧就係佢入邊咧嗰份 M 啦，嗰份 M 咧佢個功率咧就係350瓦，係 Porcella Audio 自己推出嘅 Class D 擴音機 module， 咁咧就推翻自己嘅單元，咁所以咧嗰個匹配上咧就可以話係最 perfect 嘅。咁同埋 Class D 個耗電量細、反應快，同埋佢哋嘅 Class D 咧嗰個聲音音質非常之高嘅，亦都好穩定。咁所以咧呢一點咧就好，其實坊間其實好多超低音已經轉晒用 Class D 噶啦。咁啊靚嘅 Class D 亦都有越嚟越多，咁啊呢一個亦都係唔例外啊。仲有差啲唔記得咗就係咧，為咗容易入屋啊，咁所以咧呢一個 P15A 咧就會推出呢個黑色，咁啊擺喺啲黑掹掹嘅家庭院度啦，亦都有白色，就係擺喺一啲生活嘅居室裏面用嘅。我話電視咁樣，我成個客廳都係淺色嘅，咁冇理由塞個無成有個黑咕碌嘅擺喺度噶嘛，咁我有個白色俾你揀，咁啊個網面都係白色嘅，望落去都係一嚿白色啊，咁所以就易入屋好多啦，相對上。呢個咧就係佢背脊啦，由於佢都要咗貼牆噶啦，咁所以呢個背脊咧就滑捋捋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鏡，佢係 default 咧係校到去呢個2點位嘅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呢個相位，咁啊下邊就係正相，上面咧就係反相。
咁一般情況咧就係正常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speaker position， 咁啊得兩個 option 俾你揀嘅啫。下邊咧就係 wall， 上面咧就係 corner。就係如果你就咁挨喺個牆邊咧就撳 wall 啦。咁跟住如果你真係擺喺牆角度咧就撳 corner。咁 corner 咧就個低頻咧極低頻嘅部分咧佢哋會扣少少嘅。咁 wall 咧就反而正常啲。好啦，嗱咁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個開關 sensor 啦。咁啊最正常咧就 auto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個底啦，個底咧就係4隻腍腍地嘅膠腳啦。咁以往 Porcella 超低音就係送啲防滑墊俾大家嘅。咁而家咧佢哋冇啦，用呢一隻膠腳。咁呢一隻膠腳咧就都有防滑嘅作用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呢隻都夠用啦。接駁線嘅部分咧就全部咧就打到落去接近垂直嘅。咁啲線全部咧就由下邊上，咁就唔使好似一般嘅超低音咁樣由後邊上。咁呢個後邊插住嘅話咧，就算你做到幾薄都，咁因為你要走線噶嘛，唔可以貼得太近牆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 OK 啦。咁啊開關掣咧冇乜特別啦。呢個係 IEC 電源插啦，可以自己換電源線啦。咁啊大頭都得㗎。信號輸入咧就有兩組，一組咧就係 RCA in， 另一組就係 balance in。好啦，另外一樣特色啦，就係你見到有個 out， 咁咧個 out 咧就得 RCA 嘅啫。有乜用咧？其實佢係將呢個信號，即係呢兩個信號都好啦，入咗去之後咧就 loop 翻出嚟嘅，方便你要用2隻、3隻、4隻、5隻、6隻、7隻、8隻咁多隻超低音，買多一隻超低音，然後咧就咁樣入咗去之後碌翻出嚟就掛多一隻，咁啊變咗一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接駁上最方便，而且亦都係好直接了當咁樣咧，將個超低音嘅質素提升咗。好，咁啊接駁嘅嘢就係咁多啦，相當之簡單啦。咁啊呢個 Porcella P12，嗱好老實，單12寸咧夠唔夠咧？勉勉強強夠咯，咁梗係換隻15寸爽啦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換戴翻副手套穩陣啲啊！好啊，祝我好運啦！搞掂。係咪大好多咧？係都大好多，但係咧，即係其實我呢個位咁窄咧，佢都擺到喎。嗱，我所有嘢都擺翻到啦，啲嗰啲咁擴散板啊喺翻度，嗱個中置喺翻度，所有嘢都喺翻度㗎 ，fit 晒15寸，啟動，搞掂，順利落地。呢個就係大嘅15寸。呢個就係細嘅12寸 L、CL 全部都係 Porcella 嘅 P5。咁啊，點解唔用 P6？ 點解唔用 P8？ 點解唔用 P815？ 點解唔用 P860？ 點解？答案只得一個。仲有 Porcella 咧，無論入門定係旗艦嘅型號咧，其實佢嘅 spec， 即係佢對聲音嘅要求咧，都係一致嘅。佢嘅音質唔會因為佢係入門型號而有大幅嘅折減。喺呢一度咧，11尺半嘅闊度嘅環境嚟講咧，用 P5 當然係未係最好，應該用 P6 咧就會最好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P5 佢都應付到我嘅需要噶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就將來嘅日子我希望可以上到 P6 啦。我覺得前面用 P6 會好啲，P5 行翻後接會好啲咯。你攬住個咪套咁開心做乜啫？當手套咁玩啊！出翻嚟先。咁我一試咧，第一階段咧，我係唔會開嗰隻 P12 嘅，我淨係開一隻 P15 嘅啫。I tell myself, they cannot touch me. They are long dead. Computers are tracking! BB-8, hold on! I'm going low!
其實講聽感咧就好短嘅啫，因為咧其實一用 P15咧，一開聲頭1-2日已經知道一定要換噶啦，因為勁太多啦。係可以做到好大而唔失真，嗰個大咧係好大氣嗰個大，而唔係死谷嗰種大，一樣係潛得好低，一樣係速度好快，收得好快。即使廠方話佢條邊係粗咗，但係咧我覺得個 punch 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冇以前嗰啲縫縫聲咁犀利，但係都一樣係縫縫聲咁犀利啊！睇戲你需要所有效果，包括係一下嘅低音，定係持續嘅低音，定係有層次一路咁低落去嘅低音，有印有餘啊！可以話冇辦法㗎啦，我相信都點樣都要度掂佢，我都會買佢翻嚟作為呢度嘅參考嘅超低音。總之你預算許可嘅，空間許可嘅，亦都係中意睇戲，對超低音係有要求嘅，真係值得考慮下 Prosela 嘅 P15A。我都冇諗過一隻超低音可以講咁長嘅，咁但係咧我試圖咧就想 cut 短呢條片佢啊，咁但係咧就發覺咧冇一個部分可以俾我 cut 短嘅。唯一可以 cut 短就係 cut 短我女嗰啲出嚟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調劑下啦，咪講得太長其實都好悶啦，講真。順帶提一提咧，就係嚟緊5月26至28號喺尖東富豪酒店2、3樓同埋尖東帝苑酒店隔離嘅啫嘅2樓咧，就有呢個小弟 freefaster.com 網站主辦嘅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，到時咧就會有呢個貼地音響、精品耳機，有代表性嘅高級音響、特價嘅音樂軟件、CD、藍光、黑膠、4K 家庭影院等等琳琅滿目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有時間就過嚟睇下 show 啊，享受翻一個極盡視聽之餘嘅一日啊！咁啊，到時見你哋啦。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，亦都順便記得訂閱埋啦。咁啊，中意我拍片嘅朋友呢，就順便又俾個 like 我啦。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